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今日最重要對我嚟講一睇四大教訓。如果而家每一日起身咧，都係先睇四大教訓先嘅。如果唔知我係咩叫四大教訓咧，歡迎睇翻之前啲片啦，包括流動性嘅改變啦、USDT 嘅 dominance 啊，同埋咧呢個叫做3日嘅 MACD 嘅。咁睇完之後咧，十分之振奮嘅原因咧，就第一個頭號四大教訓之首啦，流動性咧有個大急升，甚至乎咧已經創咗新高噶啦。咁後續嘅發展如何咧？同埋呢個命中率有幾高咧？有陣同大家講講啦。同埋咧呢條片咧想講講今天都有啲事發生嘅，包括小弟今日都賣緊啲貨啦，因為見到有啲山寨幣啦、Ondo 同埋呢個 Render 咧都到達咗 RSI 比較高嘅位置咁啊，同埋再加埋咧呢個明天嘅峰會咧可能會有個 sell down news 嘅情況出現啦，咁所以做一啲少量嘅迴避嘅。咁唔知明天嗰個峰會會有咩結果啦？咁但係比較多人講係 sell down news 嘅原因就驚佢咧都係一啲老調重彈啦，即係我哋會研究噶啦，我哋即係驚佢唔買啊，即係話淨係將而家啲資產啦，包括 Bitcoin 啦、以太幣啊、Solana 啦、XRP 同 Cardano 咧，都係作為儲備啫，唔會增加資金嘅，甚至乎咧唔會用呢個黃金咧轉做 Bitcoin 嘅。咁所以好多人都會預計 sell the news 噶啦。咁但係咧一陣講講啦，同埋最重要啦就係小弟而家點做，同埋咧四大教訓嘅最新 update 係點咧？咁一齊同大家嚟個下晝閒聊。錄影時間咧2025年3月6號下晝嘅6:38 Bitcoin 做緊91300嘅你。咁呢條片偏向優先咧，個想早啲睇到片場想睇晒成條影片咧，歡迎大家訂閱啦。4月見11萬，哇！全港最 crazy 流動性大升。咁4個部分啦，而家做咩啦？流動性啦、峰會啦同埋四大教訓。咁呢個圖咧就係網上面一位 YouTuber 嘅圖片嚟嘅。呢個圖片咧最主要就最緊要即係呢個一陣都講啦，就係橙色咧就係 Bitcoin 價格啦，藍色咧就S&P 即係美國標準普爾500指數嘅走勢啦。咁最重要咧就黃色咧流動性咧佢就將呢個流動性咧褪前咗，好似係褪前咗，咁就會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嘅。咁一陣講講啦。咁嚟到呢個第一部分先啦。咁呢條片咧分開4部分嘅，咁但係分開上下集啦。咁第一而家你睇緊呢條片咧，就先講流動性同埋呢個峰會先啦。下半部分咧就講而家我點做啦，同埋四大教訓嘅最新 update。碌，第一樣嘢啦，今朝一起身見到呢個流動性淺藍色線咧，先講啦BTC 價格 update 先。咁1小時圖去到呢個4小時圖咧都麻麻地噶啦，因為偏高咁所以咧唔好做任何動作，甚至會要賣出少少嘅。如果你話賣出 Bitcoin 又好，賣出即係可能你如果78000、80000、82000有抄底咧，而家少量獲利咗先，等聽日嗰個峰會咧嚟諗咧都唔遲。咁但係咧叫做1日圖同埋呢個2日圖咧都尚算靚仔嘅，因為 RSI MACD 咧有個即將嘅黃金交叉出現啦，再加埋呢個月亮指數4藍門月亮指數咧，月亮嗰個情況咧就係咧呢個叫做3月12號咧就係嗰個滿月嘅，滿月都係通常嗰個幣價通常走勢靚啲咁，但係呢個有幾準咧？咁你睇翻之前歷史啦，大概有7唔講咁多高啦，6-7成機會準嘅。最重要啦，今朝一起身見到呢個淺藍色線大急升嘅，我估計最重要咧就係可能係呢個特朗普搞成功咗。小伙知咩意思啊？因為而家特朗普日日搞嗰個關稅咧，搞到全世界咧可能人心惶惶啦，甚至乎咧有啲衰退嘅風險咧，好多國家咧都預備緊咧係去減息啦，甚至乎增加個流動性嘅。見到個美元指數咧由110啦插咗落去106、105呢啲位置唔多睇啦。總之咧流動性升咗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資訊嚟嘅。咁小伙子流動性升咗又點啊？咁我哋撳翻6日圖睇睇，再撳放翻大。第一樣嘢啦，睇睇先第一樣嘢咧嗰個叫做先講呢個 Bitcoin 幣價先啦。咁見到流動性升嘅時候 Bitcoin 咧就相對上升嘅機會大。咁我哋再拉翻闊少少咧近來嗰個走勢嘅關係。咁大家咧基本嘅概念有噶啦，即係之前都講咗好多次咧流動性同 Bitcoin 嘅關係。咁我而家拉得比較走，即係有啲人話唔識整。好似喺呢度，我唔係好記得，總之好似係呢度加 Global Liquidity， 跟住咧就加入呢個圖度。如果就算唔係咧，加落下面咧，再喺下面咧話可以加落 existing 嘅plan 度啦。唔知乜咧，就唔緊要啦。總之將呢個全世界流動性咧加落 Bitcoin 嘅價格比較下先。而右手面呢個好多個零咧就係嗰個全世界嘅流動性。而呢個流動性咧同呢個之前美國嘅流動性咧係有啲分別嘅，咁但係咧大致上嘅方向類似啦。咁但係咧
灰色呢個咧更加係一個比呢個紅色更加 bullish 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嘅流動性咧已經被我整走呢個橙色框框先，佢嘅流動性咧比之前嗰個高位嘅更加高㗎啦。咁最主要望啲咩小伙子嗱，第一樣嘢啦，俾大家望流動性升咗，咁但係後續咧 Bitcoin 咧就升啦。而呢個流動性跌嘅時候咧，咁 Bitcoin 咧就會有個比較差嘅表現啦。咁同時間咧，流動性同呢個幣價咧有時咧就同步嘅，咪啦，差唔多同步啦。有時咧，比較多嘅時間咧就係流動性咧嗰個變化咧係比呢個即係先係流動性改變啦，即係錢嘅全球嗰個流動性或者嗰個利好個風險資產嗰個情況。咁而家咧望翻咧。流動性開始跌嘅時候咧，Bitcoin就跌啦；流動性開始升嘅時候咧，Bitcoin就升啦；流動性開始跌嘅時候，Bitcoin就跌啦。而家流動性升咗都未反應嘅，最重要咧有人興咧就將呢個灰色嘅流動性咧就褪咗去右手邊，大概啊幾多日咧？我哋即刻睇睇啦，噔噔，大概咧就係、哇，大概75日啦，我嗰時啊，我而家睇唔到，咁但係咧，起碼話俾大家聽咧，佢大概。喐咗75日，咁我放大少少俾大家望望先。同時間咧，亦都將呢個美國嘅股票嘅 S&P 500指數咧就擺埋落去做比較。咁但係第一樣嘢咧，黃色咧上升嘅時候咧，咁啊兩者啊喺大概係75日滯後之後度咧，將呢個黃色褪上左手面嘅時候咧，就配合咗出嚟，就係有個咁嘅圖像。而呢個咧繼續碌落去啊，喂唔係幾好用。跟住啦，黃色呢個咧流動性開始跌嘅時候咧，咁啊藍色啦同埋呢個橙色咧都開始有個相對上跌嘅情況啦。咁呢個叫做時間咧，咁啊就有啲分別。咁但係咧即係會唔會跟翻嗰個叫做比例去仲未插完咧？咁啊呢度你未知啦。咁但係咧最重要啦就係話將頭先呢個流動性啊，頭先話先，我知呢個相差幾耐啊？咁我頭先我有啦，呢個位置大概係。上年9月咧個流動性升咗啦，咁啊但係咧見頂啦。今次呢個流動性咧或者個幣價咧大概係，大概係12月到見頂嘅，即係可能2-3個月時間咧就同步一齊見頂。咁啊再者咧就話佢再將呢個咁嘅1月幾多號啊？1月中度咧就個流動性上升啊嘛，咁即係話加翻2個月咧，大概3月中至尾度咧就會開始反彈。咁所以咧。而家可能係一個最後上車嘅機會，咁啊呢個講係咁講，有幾大機會會中啊？咁啊即刻睇睇啦。佢計到啦，3月25號咧就 blast off 爆發性上升，而呢個圖咧亦都有少少滯嘅。呢個圖已經 outdated 咗，因為咧流動性咧仲未升過上一個流動性，而今日呢個流動性咧已經升過咗呢個流動性都幾多下啦，即係108嗰度，所以上呢度就差唔多109咁滯啦。咁所以密切留意住啦。如果用翻相同高度嘅話咧，個幣價咧要超過11萬㗎啦，因為上次嗰個相同流動性再加埋特朗普效應之後咧，今次可能係一個叫做流動性再加呢個叫做國家級儲備嘅一個資訊之後咧，可能會突破咗呢個11萬都未定。咁呢度咧諗啦，小伙子有幾多成中啊？呢個流動性指標同呢個幣價咧有幾多成關係咧？咁有人研究過咧，將呢個幣價同埋呢個流動性嘅關係咧，即係將佢嗰個走勢褪前咗之後咧，大概有0.8嘅，即係話大概有80% 嘅情況咧。嗰個叫做方向啦，同埋波幅類似咁啊，大家聽啦。咁同埋咧係啦，咁即係話嗰個結論咧就係4。如果用翻呢個相同流動性之下，嗰個相應發生嘅時間咧，大概係3月25號啦。咁啊目標開始升啊，大概升幾耐先睇睇先。大概呢個1月中啦，升到而家啦，去到呢個3月，你等下先啊。3月，哇，等下先。如果呢個流動性保持住啊，唔好話繼續升落去啦，咁即係去到呢個5月咧，都會有一個即係可能升大概一個月度咧，都係一個睇下先啦。1月中、3月頭，即係大概升個半月度嘅。如果用翻相同嗰個情況去，即係相類似嘅情況去估算，咁啊，大家聽完就算啦。咁但係咧，對我嚟講咧，呢個指標咧都係尚算一個比較強嘅指標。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喂，飲啖水先，急得滯頭先。水做完嘢，水都未飲過一滴。好，可以繼續講。同埋啦，呢幾日咧都有啲比較重要嘅數據走出嚟啦，包括係呢個
CPI 啊，3月12號啦，同埋非農嘅數據咧，都係預期係差嗰次啊。幾少好似差即係唔好啊，差即係好，因為咧預期咧即係俾特朗普打贏咗呢個聯儲局啊，即係搞彎晒成個市場之後咧，令到咧失業率上升啦，咁啊可能嗰個叫做通脹咧亦都有所放緩嘅時候咧，咁減息啊，甚至乎印錢嘅預期咧亦都增加啦，咁啊全球嘅流動性甚至乎利好咗呢啲嘅風險資產都未定嘅，咁啊即係話特朗普上場之後2個月咧就可以快速搞彎，同埋咧加埋伊朗馬斯一齊去炒人啊，增加失業率啦，咁可能。利好咗呢個叫風險資產都未定，世界太複雜嚇，唔係咁容易嘅，即係經濟差反而利好咗呢啲咁嘅風險資產都未定，咁大致上係咁啦。錄咗幾耐？10分鐘。約略咁講呢個峰會啦，咁啊下半部分先詳細講。咁但係我就覺得呢個峰會嘅預期咧，咁啊大家預期相對上係荒謬少少啦。咁但係對我嚟講咧。唔會咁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嘅，即係話哇！我哋咧幾年內會買幾多粒 Bitcoin，買幾多粒以太幣，講明嘅話咧，咁即係大家實賺啦咁樣。我又早啲買定先，早過政府買入，我覺得就唔會嘅。咁如果唔係，佢係令到市場荒蕪咧，自己買貨都會貴咗啦。咁所以我覺得佢會有一啲比較保守嘅策略先嘅。咁啊，第一樣嘢可能就。先係保存翻啦，講兩句先一陣咁會詳細講。先係保存翻現有嗰啲貨先啦，唔會賣先啦。咁但係咧再買咧，同埋買幾多咧？琴日嗰條片都講過，下半部分講咗啦，就係預期幾多最後咧買少咗啦，都會令到成市場嘅咧失望啦，同埋咧監管嘅放鬆咧，其實大家都預咗啦，咁所以大家都唔會有啲咩新嘅 idea 除非佢話有一個叫做咧買 crypto 免稅啊。即係賺咗唔使俾個 capital gain tax，升咗咧唔使賠。因為其實有啲親戚朋友喺外國咧，佢話做乜嘢都要俾錢㗎喺西班牙為咩賺咗股票賺咗樓咧，賺咗嘅之後咧，將嗰賺咗嘅30%咧要俾政府，咁所以甚至乎全個歐洲或者全個西方社會咧都係要收稅嘅時候咧，點解會 crypto 唔使收稅咧？如果係咁嘅，即係話十分之優待呢種資產嘅話咧，咁可能有部分人咧會將股票或者其他資產嘅部分嘅資金咧擺落 crypto 度都未定，因為呢啲賺咗唔使俾稅喎，咁同埋都尚算新興啊，同埋政府開始支持喎，咁不如買少少，每人買少少啦，可能嗰價就唔同啦，咁大致上咁啦，咁究竟會唔會咁快就有呢個咁嘅比較震撼嘅消息啦？都講兩個啦，第一個就係如果美國政府跟足之前所講嘅量去買入嗰個 Bitcoin 啦。同時間咧，亦都話玩呢啲咁 crypto 咧，唔使交稅啦，尤其是玩呢個美國幣希望 Ondo 啦喺呢個峰會度咧有個好嘅表現啦，同埋 Link 幣咁，但係咧如果再講埋嘅震撼消息就係嗰個唔使俾稅啊，因為稅喺西方國家係冇得走噶嘛，大家都知道生老病死之外咧，稅係冇得走得甩㗎嘛，咁所以稅都放過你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天大嘅一個利好嚟嘅。好啦，咁今條咁多啦，咁下條片都講咩咧？下條片我講而家點做啦。峰會嘅一啲更加多嘅睇法啦，同埋咧第4大教訓嘅一啲數據 update 嘅，咁多個嘅不就由投資技術個人分享啦。見到嘅流動性大升咧，相對上咧心情亦都相對上好啲，因為咧之前嘅4大教訓之首咧就係流動性咧，小弟咧就輕視咗，估唔到呢度跌到落去咧，大概呢個流動性跌一半喎，即係呢個流動性大概103咧升到108，咁而家咧去到呢個105咧，起碼咧就由呢個位置升翻到呢個位置嘅中間咧。可能大概呢個8萬蚊、7萬幾蚊咧，就係一個叫做相對合理嘅價格。咁而家咧，已經可能見咗底都未定嘅啦。但係如果咧真係去翻呢個流動性嘅低點嘅時候咧，都係要持續入貨，大概8萬8至8萬蚊咧 DCA 㗎啦。而家唔好搞咁多嘢，而家去賣咗少少先。下部分再講我而家點做啦。今條講到啦。如果想早啲睇到 P 上水睇實成條短片，歡迎大家訂閱啦。8蚊一日，遲啲16蚊一日。咁課程134美金一世㗎啦。咁會睇晒所有嘅資訊嘅。咁今日咁多啦，下條片再見，拜。